做人一定要振作，將來一定可能另外一個有啲嘢做咗出嚟，我唔知㗎，大家都唔知。總之要振作。絕對係知正，把聲又夠磁性，入肉入味入我心理，人又好熱情，都唔問你貴姓，隨時都會輸人性啊！總之令你鬼咁高興，夠膽嚟紅館同我比拼，鬥唱鬥跳話鬥本領啦！耶，你至叻，攞幾餐餐都做下戲，耶，你至叻，你啲歌啊正過鑽石。犀利！恭喜晒你！如果咧係你哋讚我咧，我就唔接受啦。不過佢兩個喎，我全部接受晒。喂，今晚真係係啊！今晚真係你睇下，成個好似小型紅館咁樣喎，搬咗上嚟。係啊，仲4面台㗎。即係證明你幾重視你先，係咪先？梗係啦，你都咁容易咩？真係嚇！你話叻，喂，將啲真材都攞出嚟俾嗱，我今日上嚟咧，特登將我哋當年，因為我哋識於好細個嗰陣時嘅25年前，我哋出世嗰陣時，所以將我哋啲你都唔知㗎，我將你啲相底冚唪唥攞翻晒上嚟，掛咗喺手。中間咧就係羅文第一個寫真嘅影片，睇唔睇到？嗱，我哋嗰陣時咧就做，我哋嗰陣時就做 bodyguard 就喺呢度啦。嗱，羅文叫我哋兩個喺佢屋企影嗰兩幅，嗱，呢兩個嗱冇事㗎呢個。嗱，即係講真心説話咧，我哋3個咧就打 band 嗰時咧就一齊同老同煲嘅，係咪啊？但係經過段日子，我哋3個好似繞咗一個圈咁，而家又見翻面。但係我覺得我哋嘅願望都實現咗，就係我哋3個都可以開到演唱會。而埋你就嚟啦，而家多謝。嗱，我咪講翻你嗰單先，即係你哋咁好啊，即係咁多朋友捧你場，我哋兩個係做行先嗰兩個啫。但係咧要撐住喺呢個樂壇或者呢個娛樂圈咁耐，25年喎，你估玩啊？真係靠一咩傲氣嘅，要骨頭要好硬啊，又揾個好骨啊撐住先得㗎，撐佢嚟啊你！但係我哋繼續仲有前程感受2隻拉埋嚟唱啦。好啊，日都前程感受嘅，啱。誒。沒法如願，誰知我內心多苦悶，因我心覺疲倦，但覺底這鬥爭沒有緣，想逼我改變，有誰會知我心內有極強信念？斜陽裏氣魄更壯，斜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新的希望。污糟裏有面，好磁性嘅聲音，哪怕去到遠遠那方，前程盡願望，自明白天光，淚下沒乾。敢抵抗高山，攀過望遠方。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等於苦海翻細浪。正像毅力自我志氣，總要步步前望。咁多考驗，使我無法上。